誒，無端端換咗凳筆嘅。其實頭先去嗰個Warner Bros 都有臨尾嘅時候都有少少講，因為第二場咧，其實我哋要睇打籃球 NBA 嘅。本來 original plan 咧係嗰度直接過嚟做一個鐘頭機咯，但係之後我突然之間醒起，佢嘅 email 係講唔可以攞 back，所以唔可以攞 back，我就要翻去酒店擠低我哋嘅 back 先，咁先至再過嚟，所以差唔多要成2粒鐘先過到嚟，所以到最後嗰度其實係睇嗰啲 Spiderman 啊、Harry Potter 啊，佢哋用嘅 prop，即係講佢係拍戲之用嗰啲工具啊，咪嗰啲車啊，係咁樣走馬看花睇一輪就算啦。跟住我哋急急腳翻咗酒店，擠咗 bag，跟住而家就搭車嚟到呢個Crypto.com Arena 睇一陣嘅 NBA 球賽嘅。咩對咩？Lakers 對咩啊？Lakers 對，我睇下先。叉叉。Anyway，我都唔係NBA 球迷嚟㗎啦，但係我即係想 experience 一下，就好似我哋喺英國睇下踢足球，嚟美國睇下打 NBA，just for the sake of the experience 啫，所以即管睇下，感受下個氣氛，睇下點。咁而家我哋到咗一個Crypto.com Arena 啦，而家好早咧，所以我相信未睇到好多球迷。咁講翻呢個買飛咧，其實我買都好冒險下，我買 official 嗰啲飛買唔到咗噶啦，所以我其實係幫人哋買二手飛嘅，即係人哋買咗轉過嚟俾我，好麻煩啊！我去嗰個 ticketcenter.com 買咗之後，你又要等嗰個 owner confirm 咗，即係佢其實 ticketcenter.com 其實係一個出party嘅啫，所以你要等個 owner confirm 咗佢會 send 你一個 email transfer 個 ownership，等你又要佢嗰個 ownership 會喺嗰個ticket access 嗰度嘅喎，所以你又唔好，佢唔係淨係 send 一個QR code 俾你嘅喎，你又要 register 嗰個website 嗰個 account，等你 register 嘅時候又要一個美國嘅電話先至可以通過，哇！真係搞到你咁 hea。但好彩我有一個朋友，佢又識得一個朋友喺美國，咁佢就叫佢朋友幫下手咯，所以佢朋友俾我佢嘅電話，所以我就咁我攞到佢嘅 OTP 咯，喺我 register 到咗咯。But 之後我都發覺我上咗車，因為我呢個 ticketcenter.com 咧，我買嘅其實係山頂位嚟嘅。山頂位我如果喺另外一個 StubHub 睇嘅話，我買個山頂位其實平好多啊。但係冇變啦，我都已經買咗啦。Anyway，最緊要順順利利入到去就算啦。OK，我睇個 e-ticket 先。So 你 register 嗰隻嘢咧，佢就可以喺個 website 轉去你嘅Android phone 嘅 e-wallet 入邊嘅嗱，其實我係知道對咩嘅，不過好難讀嗱。今日係 Lakers 對 Memphis Grizzlies。OK，so 你哋直接個 website 咧，佢就會 send 俾你，跟住你可以加落去 e-wallet 入邊個 Google Wallet，跟住要喺度 scan 入去。OK，嗱有球迷啦，有球迷啦。嗰度買咗個衫嚟睇下，我都係溫柔 temporary 球迷。但係我知道我哋賣嗰個 seat 係邊個球迷錯噶喎。我唔知喎，唔緊要㗎啦，應該因為呢個係 home team 啊，Lakers 係 home team 啊。哦，OK，所以我諗多數都係 Lakers 嘅。有警察維持秩序，一陣應該好多人啊。佢嘅球場都好得意喎，佢名叫做 Crypto.com Arena，幾型喎，幾現代化，幾 digital 嘅名。VIP tour，誒。呢度有啲雕像啦，係之前好出名嘅球迷嘅。我哋睇到人潮開始聚集緊啦。如果有時間呢，嗱，對面係一個Commercial Square，你可以去食下嘢啊，飲下茶啊，
哦，仲有一個大嘅聖誕樹添。啦，Kobe Bryant 嘅雕像。去下正面睇下。The forward wears number 23, 6'9", 22nd campaign, St. Vincent St. Mary's High School, LeBron James. Head coach J.J. Reddick, assistants are Nate McMillan, Scott Brooks, Bob Meyer, the athletic trainer Dr. Vanessa Brooks. Now celebrating their 65th year in Southern California. Three-pointer, Marcus Smart. That's the end of the ball game. Final score, Lakers 116, Grizzlies 110.